歡迎嚟到頻道開始前嘅地按讚，今日玩 PUBG Mobile。我殺咗一個，側邊仲有一個，一槍，打佢唔死，真係出得搞掂。好啦，咁執下啲包先。我見到個空投，得攞空投喺前面一個，一槍，爭啲真。哇頂一頓，呢個唔知係高級人機啊定係真人。我喺附近繼續揾人先。佢個空投會唔會太似 AMR？而家先出現，剩翻幾個人邊使用 AMR？等到轉翻 M4 先。哇隊友想點？多資源得滯，係咁掉嘅。咁我都掉下啦。揾極都揾唔到嗰個人嘅。但唔係喺四六嗰邊，唔係喺左邊喎。過先，已經殺咗啦。好，呢條片啫，咁下集再見，嗱，拜。